得㗎？你望住我，你望住佢啊！你間又嚟，喂咁。即係好似咩啊 Gordon Ramsay，你叫我入嚟，跟住我要同你鞠晒躬咁樣，其實我重新嚟過都得。Gordon Ramsay 係唔會無端端有人炒下檔同佢鞠躬嘅喎，但係我同你講 yes sir 咁。可以嘅 chef，可以嘅 chef，但係唔會無端端有人好似係嘅咩？冇，我見佢哋廚神大堂都係咁嘅，佢哋咁樣企晒喺度，跟住Gordon Ramsay喺度講緊嘢。冇咁誇張啦，我哋呢啲係講沉浸感㗎嘛。好掂嘅，點解突然間又做咗個做咩啊？你我哋個蝦頭咧，你焗到我。收到。哇！幫你抹翻。好啊，唔該晒自己。唔知啊，唔知㗎。招牌龍一包。